今日帶大家嚟到呢度係720-433 South West Marine Drive W1 呢度嘅一個 condo 啦。咁佢係近 Marple 區呢度嘅。咁呢個單位咧就係有2房1個den同2個廁所嘅。咁我哋一齊入嚟睇下啦。咁呢個單位而家做緊773萬啦，開價而家做緊845000嘅，6年新啦，有冷氣啦。入到嚟咧，直望咧就係右手邊一個廚房啦。咁跟住個den咧就喺我哋嘅右手邊度嘅。咁呢個係一個den啦，上邊可以掛衫啦。之前嗰個住擺咗。咁呢個可以我嚟做 storage 或者一個細嘅書房都 OK 嘅。咁佢呢度就包一個車位。咁佢就因為有個den啦，所以佢冇 locker 嘅。咁呢個就係個下廁啦。咁係一個 shower 嚟嘅。咁我哋入到嚟呢度啦。咁佢呢一個單位咧，其實大部分咧，嗰啲電器係 Panasonic 啦，或者係 Miele 嘅。咁你見到呢度係有 microwave oven 啦，咁係用 gas stove 啦。咁呢一個廚房咧，佢係一個星嘅啫。咁前邊咧就係有雪櫃啊、dishwasher 咁樣嘅。咁右手邊咧就會係有一個 closet。咁呢個 closet 就係個 laundry 啦，就係用 Miele 牌子嘅，咁就有埋擺嘢咁樣嘅廳啦。咁左邊你可以當係飯廳啦，擺嗰個 dining table 啦。咁右手邊咧你可以攞嚟擺電視啊、sofa 啊咁樣嘅。咁佢呢度係 corner unit 啦，所以好多光噶。咁左手邊呢邊咧就係對翻住 Marine Gateway， 就係向南呢邊啦，就有個 balcony 啦，對翻出去Marine Drive 嗰度嘅大街啦。咁亦都好靜啦，因為如果閂咗窗佢係 triple glaze 啦。呢邊咧就望翻對面個 building 啦，咁就向西嘅，咁就正方方。其實嗰個living area 嚟左手邊呢一度咧，就係一個第一間房。咁喺呢邊咧就係 Marine Gateway 啦，向住南嘅，望到對面 Marine Gateway 啦，即係大統華同埋嗰個 SkyTrain Station 啦，好近啦，1分鐘過條馬路就係啦。咁呢度就係第一間房啦，咁佢就絕對可以擺到一張 queen size bed 噶啦。咁右手邊就係個衣櫃啦，咁亦都裝晒一啲燈啦、櫃桶啦，俾你去擺嘢嘅。咁呢度佢係 triple glaze glass 嚟嘅，咁所以你話雖然對住大街啦，咁但係佢都好靜嘅。如果你話閂晒窗，始終佢都有冷氣啦，咁你都唔需要話真係開窗嘅。咁但係當然，如果開咗窗，你係絕對會聽到車聲嘅。咁跟住我哋入到嚟呢間咧，就係嗰個主人房啦。咁主人房咧就埋咗一格嘅。咁就唔會對住大街，咁所以主人房呢間房就比較靜啲啦，咁就向西啦。因為主人房咧就有個大少少嘅 closet 啦，左右都係 closet， 咁有櫃桶啊，又細，架可以擺嘢嘅。咁直望就係個 master bedroom 嘅廁所啦，咁喺呢個係 double sink 呢個廁所，咁同埋佢係有 shower 啦，再加埋個 bathtub 添嘅，咁就有齊晒主人房應該有嘅嘢啦。大家如果有興趣，就約時間上嚟睇下啦。